係啊，我本嚟想吐槽一下婚姻嘅情況嘅。哦，咁你講下你婚姻嘅情況。參與咗人哋嘅事。我呢，我家陣同我老公係冷靜期啊，離婚。你有2個小朋友㗎，你冷靜期？3個啊。你有3個，你有個小朋友應該好細個啫喎，2、3歲嘅啫喎，或者幾個月嘅啫喎。我最大嗰個係有7歲半，最細嗰個呢係有1歲3個月。咁你1歲3個月同埋7歲半，呢個男人有冇攞錢過嚟俾你嘅？佢出軌啊！我唔理佢出唔出軌住啦，你屋企有冇錢㗎？冇㗎。你屋企冇錢係咪？呢個男人會唔會攞錢翻嚟嘅？之前有攞嘅，但係你睇咁點解你要同佢嘈呢？係咁樣子開頭嘅。我同佢拍拖嗰陣呢，佢係一無所有嘅。哪怕我同佢結婚嘅時候呢，佢都係得間10幾20年嗰啲老齡啊，即係計嘢起落嚟嗰啲鄉下屋嚟嘅。咁呢，我同佢拍拖嗰陣呢，我成個家族都反對，因為我自身家庭條件就好過佢好多啊嘛。咁結婚嗰時呢，我爸媽同我斷絕父女關係，我都話要嫁俾佢嗰隻。你家庭條件係咪好好嘅？又唔算話好好，但係比佢好。你係咪獨生女啊？唔係，有個家姐有個細佬嘅，我係第2嘅。但係阿爸媽都好錫我嘅，即係當公主咁寵住，都唔使我做嘢嘅。咁死火啦！咁你同佢生咗3個，你幾時發現佢出軌嘅？係25年嘅10月27號，係對方嘅老公打電話俾我先知嘅。哦，佢出軌咗人哋嘅老婆，人哋嘅老婆打電話人哋嘅老公打電話俾你。係。咁點解佢有冇承認啊？你有冇同佢對質過？佢承認。佢承認係咪？呢個女嘅到底何方神聖？嗰個女嘅話呢，你知唔知我最介意嘅係咩啊？係咩？對方比我大10歲。你今年幾大？我96年嘅。咁即係佢好似我咁大，佢86年嘅。我87年嘅，佢比我前夫哥仲要大。我一直過唔到我自己一關。咩前夫哥啊？你咩意思啊？你冷靜期啫喎，你1婚定係2婚嘅？你而家？1婚咯。你1婚你唔好叫前夫哥得唔得啊，姐姐？你而家係2婚，唔係你而家係1婚，你仲未離婚，你冷靜期。係，但係我都係同佢過唔到，就係失。咁你咪叫前夫哥，係俾你個老公，你個老公係87年嘅係咪？唔係，我老公係90年嘅。你老公90年嘅，咁個女嘅就87年嘅。係。哦，大7年，咁你咧就96年嘅。哦，個女人好有錢嘅咩？個女人唔係話好有錢，佢老公有啲錢，因為佢老公咧係嗰啲承包嗰啲政府嘅單位工作嚟噶嘛，政府工，咁有穩定收入。一句話，你老公貪人哋嘅錢。唔一定。點會咧？因為佢開房嘅錢都係佢俾嘅。我同你講，如果佢唔拋磚點入玉噶，如果你話要開房嘅嗰啲銀紙啊，我都要呢個87年嘅姐姐出埋嘅話，作死啦！你知唔知啊？對方同我打電話嘅時候啊，嗰個女嘅，佢話我哋之間感情有問題，所以我老公佢話會等我個仔2歲之後佢同我離婚。點解呢？因為等個仔2歲之後呢，佢就可以攞到個撫養權。佢攞咩撫養權啫？佢養得起咩？家陣佢就係話要，因為佢男方有問題啊嘛，所以佢就係要個仔。即係佢有問題啊？男方有問題？男方有啲問題咯，唔係好順利嗰隻咯。佢唔係好順利，佢都我同你生咗3個啦，鬼食豆腐咩？唔係，因為我係好清楚啊嘛。你清楚佢都生咗3個啊？係因為我係嗰種超級異人體質嗰啲婦產科啲醫生都話比較少見嗰啲咁嘅體質，所以我啲咁嘅體質咧就係比較容易有 BB 嗰隻。比較容易有 BB 都係噶，即係點講咧？佢生咗佢理得你半死啊！因為佢對方要食藥噶嘛。哦，佢要食住啲藥仔，你個老公。係，佢唔係話長期食咁，好似生個大女嘅時候之前就要食藥咯。咁反正佢食佢都可以有，佢就唔係咩大問題噶啦。老實講啊，就係，我反正其實婚呢我哋係離硬噶啦，只不過即係話我身邊好苦，甚至有個諗，因為我覺得付出太大啦。你付出太大，如果你諗唔開嘅，呢3個小朋友就冇媽咪噶咯喎，傻妹。係啊，我家陣我之前係諗唔開，不過咧我依家諗開咗啦，就係身邊苦。我之前有試過自殺噶。唔好做呢啲嘢吓，我哋千祈唔好做呢啲嘢吓。你做咗呢啲嘢咧，3個小朋友會好無助、好彷徨噶。你冇諗到感動一瞬間啊！7歲嘅小朋友，佢爸爸佢媽咪唔喺度，佢好掛住媽咪，然之後俾啲後底乸咧要乜嘢袋，然之後佢走到去媽媽嘅墳前，佢睇住媽媽問媽媽：你幾時翻嚟睇睇我？我覺得好苦。仲有一啲就係我媽媽咧，點解我媽媽唔喺度嘅？佢會問阿爸爸。
你有冇聽過？你有冇睇到呢啲視頻啊？呢一瞬間，就算你喺天國嘅一方咧，你都會感受到難受啊！因為佢羽翼仲未強大，你知唔知啊？我知道，因為嗰晚我企咗上去最高端嘅時候，我係有那麼一刻，因為我俾件事搞到我中度抑鬱啊嘛，我有那麼一刻真係想係痛苦中結束我自己。咁你結束自己，我同你講啊，呢個人世間咧七情六欲咧都係其次嚟嘅，我哋嘅肉身先至係最重要嘅。乜嘢比得過生？乜嘢比得過死啊？生門係生咗3個出嚟，死亡你自己諗下，你話真係咁樣嘅咩？你諗唔諗得到？你自己割一下你都痛啦，摸一下你都痛啦，你做乜咁熟嘅啫你？我知道，你聽下我講我哋之間發生嘅事咯。啊，我父母同我斷絕父女關係，我要嫁俾佢，呢個第一個錯，唔聽父母話。咁你講，唔好傷心，妹妹，我一直喺度。跟住唔好哭泣啦，瘋噶啦吓！警告咗一次吓。我之前嘅工作好好噶嘛，係一間大公司外貿公司上班。咁我就同佢結婚，工作辭埋。你咩學歷嘅？我學歷唔夠高中嘅，但係我好彩，我入到一間大公司，一直工資收入都比佢可觀嘅。咁你而家咧就喺屋企帶細佬哥係咪？係，咁後邊咧結咗婚之後嘅話咧，就一直都係佢嗌我喺屋企湊小朋友，咁啊就放棄咗我工作。咁佢而家做咩工作㗎，妹妹？佢做餐飲嘅。我同佢結婚嗰時咧，佢係農村噶嘛，佢係農村人嚟噶嘛。咁咧佢得一間40-50平方米嘅嗰啲咁嘅屋，2層半，好舊嘅10幾20年嗰啲咁嘅舊樓。咁啊，間房咧都係得個米半嘅分床，所以嘅話咧，我都唔介意，因為我在乎佢呢個人對我好，所以咪傻咯。所以我唔在乎。錢唔重要，因為我由細到大都冇捱過苦，呢個係事實，所以我就從來都唔清楚錢。係咪結咗婚先知道咧？貧賤夫妻真係百事哀嘅。係，因為我同佢拍拖嘅時候，我都冇使過佢錢嘅。佢請我食一餐50蚊嘅飯，我請我飯轉食，請我食一餐100蚊嘅飯，我係咁樣子。所以咪就係話啦，而家啲00後同埋90幾年嘅人咧，我諗唔到咧，即係可能冇食過苦啊，保護得太好啊，睇唔到人間嘅醜惡啊！我13年同佢拍拖，跟住咧16年結婚。結完婚之後17年同佢一齊攞錢翻嚟鄉下起屋，咁當然啦，個錢咧就唔係話全部我哋自己俾嘅，咁我家婆多時都俾咗啲，跟住嘅話咧，咁佢都有俾，但係我自己私人當時我未懷孕之前咧，我就做咗有大半年嘅工資大半年嘅嘢，咁俾咗35000翻去私人，咁咧又問我老豆借咗3萬，就有6萬。咁咧，跟住嘅話咧，佢嘅工資仲未有我高，佢婚後之後開始先攞咗2萬幾翻嚟，咁起咗一間138平方嘅屋，咁目前喺村入邊係最大嘅3層，咁啊唔裝修嘅話都係問我娘家人借錢裝嘅，到家陣未還完。咁我哋點解你咁傻咧？你而家走咧？你而家羽翼都未齊。買咗部車唔係好貴，但係嘅話咧就冇貸款嘅。咁由今年喺三水買咗一套嗰個按揭嘅房。佢做咩？佢咁高工資嘅？佢唔係嘅，佢就廚房嘅，唔係話佢係咁。之前咧未發生呢件事之前嘅話咧，佢係確實係幾顧家嘅，哪怕疫情嘅時候，冇公開都係停業噶嘛，佢做餐飲啦，做廚房，冇公開嘅時候佢都會去跑美團，所以我一直都睇喺眼入邊。所以嘅話咧，我生二胎係產後出血嘅，打咗嗰啲進口止血針先可以止到血，醫生都未好見我生3胎，我就見佢都幾乜嘢打動咗我，所以我願意同佢生個3胎。但係我係3胎產後5個月嘅時候抱乳期，佢出軌，到今年10月27號，對方打電話俾我先知。最離譜嘅就係咁，呢個女人係咪同佢老公離咗婚啊？而家冇離婚。最離譜嘅就係對方嘅老公打電話去警告佢，比如話今日係18號打電話警告佢，19號就同人哋去酒店開房繼續。咁其實咧個問題咧，第一你個老公自己本身有問題，咁佢個老婆本身都有問題。係冇錯，你知同佢一齊咁多年拍拖到家陣結婚，一提13個年頭過去啦。佢連一次520嘅紅包都冇俾我發過，佢同我講冇錢，唔緊要，冇錢我哋唔發咯，唔緊要。因為結咗婚之後都係柴米油鹽，係咪？係我明白。咁但係佢每個月都會將啲錢俾咗你，係咪？係，你仲有一個就係佢每個月俾幾多錢你啊？佢工資係15000嘅，但係佢同我講係得12000蚊，剩低嗰啲錢佢就落去呃咗出嚟去賭博、賭六合彩同埋去。呢個唔能夠講㗎，呢個封㗎。嗱，我同你講，佢咧有個度，佢攞咗3000蚊去自己玩。咁呢個玩咧，我哋男人玩下係正常嘅。咁佢俾咗12000蚊你，其實咧佢係一個咧都可以講係負責任嘅男人。
係，所以我之前都話佢，再加上之前疫情嘅時候，好多都封閉，咁佢跑美團佢都會為頭家付出，但係呢個12,000咧，唔係話使喺我自己身上，咁我知道使喺你3個小朋友嘅身上，按揭有3,800，一個月按揭3,800。我明㗎，姐姐，我明嘅，然之後剩翻啲錢，仲有其他負債，咁嗰時候首期唔係好夠，借咗人哋3萬蚊，咁一個月要2,500俾人哋，咁3,300加2,500，已經去咗成7,000蚊啦。咁7,000蚊咁跟住嘅話咧，仲有微信上邊有時候買信用卡嗰啲，我而家又去咗1,000幾2,000蚊，其實到我手上邊係得3,000蚊左右嘅啫。啊！但係佢俾咗你，等你幫佢還係咪？唔係，佢自己還一部分，咁咧房貸就喺我呢度扣，因為間個房貸嗰度咧就係我個名啊嘛，雖然係話夫妻咩，但係因為佢嗰時喺出邊上班，佢唔喺呢邊啊嘛，所以佢就網簽嘅時候咧，佢就唔乜嘢，佢就冇做到網簽，所以落到我一個人嘅名。所以我而家問你妹妹，嗱呢啲咧我唔講咁多住，唔問咁多住啊。咁其實佢有冇挽留過你？佢知道佢自己出咗軌？開始有，但係咧我一直過唔到我自己一關，所以同佢經常同佢嘈，因為佢知道我係永遠接受。我以前未結婚就同佢講過，結完婚之後同佢講過，我話如果我哋之間有問題，我哋可以離婚，但千祈唔好做出軌嘅事傷害對方，因為真係接受唔到。但係佢好後悔，佢而家係咪？我唔知佢後唔後悔。唔好意思，小窩今日冇重組啊！你咁樣可唔可以？因為你有3個小朋友，如果你離咗嘅呢3個小朋友點算？2個女跟我，跟住個仔佢要，因為佢唔放到個仔，但係問題佢家陣連撫養費佢都唔俾。我而家問你，你捨唔捨得？問題就係、我可以咁同你講，帶到2個女係最好嘅，因為佢家庭嘅作風非常之有問題。佢媽都係呢啲咁嘅人，有句話咁你個媽一樣勾三搭四嘅係咪？到家陣未斷過，喺佢讀小學時候到家陣，跟住佢老豆又係啲咁嘅人，而且仲係有家暴傾向，經常打佢媽。你明知係佢咁樣嘅人，但係你偏偏要嫁，係咪先？你明知山中有虎，你偏向虎山行。係，所以我老豆就話我我錯得好犀利。我老豆話我之所以之前反對就因為一睇佢人就係嗰種賊頭鼠眼嘅人，係狡猾嗰種。嗱，我同你講，喺你隻眼咧未曾清晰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咧佢點樣都靚仔嘅。當你發現佢有問題嘅時候咧，你就開始覺得佢賊頭鼠眼啦。唔係錯啦，我之所以揀佢係因為佢樣衰，我先揀佢。因為結婚我係想一世，我唔想離婚嘅。我話俾你知，越核突嘅人咧，就越陰濕喎，真係㗎。我遇到咧好多啲猥瑣嘅人啊，啲死人蛇頭啊、鼠眼啊、猥瑣啊、高高溜溜啊，嗰啲人啊，我話俾你知，遇過幾個㗎啦，真係唔係好人嚟㗎。但係咧你講呢就係反正我老豆就係話佢睇佢第一眼，因為我嗰時我老豆唔俾我同佢拍拖啊嘛，我就趁我家姐結婚嘅時候，我自己夾硬帶翻去嘅。咁我就睇住呢個情頭咧，我老豆肯定唔會同我反面噶嘛。咁老豆就同我講，佢話一睇佢呢個人咧就係賊頭鼠眼嘅，係嗰種奸詐小人，唔好嘅，嗌我唔好聽，唔好同佢拍拖，嗌佢分手點。我就係話我話佢就生得樣衰，我先揀佢。我話嗱，直播間嗰啲人咧，我希望你哋咧唔好去墮入嘅係嗰啲電工強啊，嗰啲蛇仔強啊，嗰啲娘仔啊，唔好墮入去。高高溜溜唔代表佢係賊頭鼠眼嘅，好唔好？我唔該你哋唔好去以訛傳訛，等下傳咗去蛇仔強傳咗去好似阿亮仔嗰度咧就誤會咗我吓。你講啊。加上仲有就係因為佢本來佢頭髮就係好稀少啊嘛，咁係屬於嗰種地中海嗰種，佢地中海嗰種好嚴重嗰種嘅都係啊，咁佢就剃光咗頭，跟住咧我身邊朋友包括我娘家人個個都話佢好似係喺嗰邊喺入邊出嚟嗰種咁嘅。剃光咗個頭先啊仲？即係瘦地剃光頭，講嘢尖尖咕嚕係咪啊？係個頭尖額窄嗰種，跟住佢啲我身邊朋友啊，同埋所有人，包括佢呢邊啲人都話，好似喺入邊出嚟嗰種咁嘅，就係話。所以即係我唔在，因為我係開始我諗住結婚，我諗住上一世嘅，所以嘅話咧，我唔會在乎外表，唔在乎一個人有冇錢，我只在乎佢係咪真心對我，佢以前係確實真心對我嘅。所以就相由心生係咪啊？但係我依家坐得好後悔，因為第一個唔聽老豆講，第二唔俾嫁仲係要嫁，第二個咧就係嗌冇起屋就要起，第三個就係嗌冇喺出邊買樓，仲要出邊買樓，3件事我錯晒。嗱，我唔希望直播間嘅嗰啲人咧去引導我去講下家佬啊！我話俾你哋知啊，因為我唔了解下家佬噶，因為你哋講下佢自己無啦啦佢形容咗出下家佬嚟，我真係唔，其實下家佬係唔乜嘢噶，我費事講啦，越講越錯吓。所以我心入邊好苦，我覺得我為呢套家庭呢段婚姻付出咗太多。我第3胎係順產轉剖腹產嘅，順產痛咗，因為呢嘢佢係有眼目睹嘅。做咩啊？冇啊，小遠。佢嘅而家個訴求係點樣？我嗰啲
佢即係意思離得婚嘅，佢兩個細路仔養得飽喎。我哋養得飽，你覺得我覺得我一個男人爸媽就冇都係講。愛我嘅，所以嘅話咧，佢都好非常贊同我帶小朋友翻去，甚至3個都可以帶翻去更加好。點會更加好呢？你爸爸媽媽有冇能力養住你3個小朋友啊？有啊，吓？有啊，有啊。有咩能力啊？有即係我爸媽話反正因為我媽係一個專業嘅嗰啲育兒專業嘅育兒阿嫂啊嘛。哦喲，育嬰師。咁咧係我媽話如果3個帶埋翻嚟嘅話咧，咁就要麼就你上班，亦都冇我上班咁啊。咁咧就俾一個人同老豆一齊屋企湊3個小朋友，就唔需要乜嘢，咁樣子就方便啲。我媽話你咁樣，其實我想問下你需唔需要揾翻呢個男人上嚟一齊傾傾啊？唔想，我只不過就係話想吐槽一下，因為我唔打算同佢過。哦，如果係咁樣嘅，我只能夠祝君好運，祝君安好。因為我唔打算同佢過，我只不過就係心入邊好苦，想吐槽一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如果你哋想要屬地王嘅，你聽日行去杏魚直播間好冇？我呢度冇屬地王噶，你繼續講。嗱，靚女咁啦，如果你係覺得唔同佢過咯，就冇講咁多好話壞話啦。即係你同佢離婚就離婚，帶埋細路仔翻屋企就得啦。佢唔俾我帶3個，佢最多俾我帶2個。之前就諗甚至係2個。後邊我要求先至俾我帶2個女，跟住個仔佢要，因為佢家庭作風好有問題，所以女仔唔可以留喺呢度。我啲朋友咁其實你個仔仔都好慘噶喎，如果你走咗嘅話，咁你個仔仔嘅命運咧就改變咗噶咯喎。因為佢唔肯俾我啊嘛，咁冇辦法噶喎。因為我已經做咗我最大嘅努力。咁樣啦，你可以揾個律師嚟傾下，睇下點樣嘅，妹妹。有揾過當地律師、廣州律師同埋外地律師，揾咗3個。咁佢點講？權衡咗利弊。然之後咧，我權衡咗利弊，我始終都係覺得我帶走2個女會好啲。按照依家嘅家庭作風咁，我係咁講吧，係可能講我比較自私啲咯。因為男仔同女仔嚟講，女仔嘅傷害性會大過男仔，所以我唔忍心。明白嘅嗱，因為再加上佢哋屋企係重男輕女嘅，如果係官司嘅話咧，咁我肯定係一男一女帶得走冇問題。呢個係3個律師都咁講嘅，但係3個帶唔走，最多肯定1個。佢屋企係重男輕女嘅，留低個女仔會有咩後果咧？係咪？呢個小周姐話講實話，佢唔帶唔到3個呢個男人，因為咧佢可以啊，佢屋企可以資助佢啊，可以支持佢啊。咁你老公而家係完全一啲啲多挽留都冇嘅。係依家，反正佢之前有挽留，但係咧我就係死咗心唔挽留噶啦。乜嘢咁後邊咧，大家就依家就係話，大家都企得好硬嗰隻。咁當然啦，我係唔係話想挽回呢段婚姻，我係依家巴不得馬上走嗰隻。但係奈何係個冷靜期未到。你咁樣啦，你等呢個冷靜期過咗，然之後你睇下佢點樣先至啦。因為你仲有個仔喺度，我知道你好果斷、好決斷，你父母都好同意。但係如果你離咗心嘅話，好難受嘅，特別係見唔到個仔啊！你而家咧係你而家母子仲未開始分離，你一諗到分離咧，你自己頂唔順啊，真唔真？但係如果唔分離，我就永遠我自己一關，我就會行唔出嚟。因為我產後抑鬱中度，咁已經係睇咗醫生，開導咗好耐先至行出嚟，跟住又輪到一件事，搞到中度抑鬱，再加上重度嘅焦慮症，所以我從108斤喺1個星期跌到91斤。咁如果係咁樣嘅，我只能夠祝君安好啦，我唔勸你啦。因為我媽見到我咁樣子，1個星期咁樣子，我媽好心痛喺度喊，你知唔知啊？所以你一定要堅強起嚟，你千祈唔好諗唔開啊！我送首歌俾你好唔好？穩定下情緒，因為你小朋友咧比較大聲，會等下會封號。我奉你我送首歌俾你好唔好？好，加油啊，妹妹啊！你中意聽咩歌啊？最近都係聽嗰啲比較悲傷嘅歌。咁唔好啦，我送首好聽嘅歌俾你啊！呢首歌係張智霖嘅《祝君安好》。多謝。希望你劫後。